我同你講，食羅氏蝦佢軟殼先夠肥，你因為啱啱退殼啊嘛，佢夠肥。哦，啱啱退殼。咁啊，整斤啦。要1斤，唔算太差。咁但係係咪最好嗰個時間就唔係咯？你其他嗰啲係一德路，你見到係咩嘅？咩啦？嗰啲攞貨。嗯。嗱呢啲咁啊一德路就冇乜啦。嗯。所以我見到佢咁嘅話，啊買試下啦又。嗯。樣樣都試下啊嘛。排隊添啊！你睇下。喂。Hello，我哋又出發啦。咁接落嚟嘅行程咧就翻廣州。咁因為之前講過啦，高速免費啊，咁我哋梗係去多啲地方。我哋去南沙簡單食個海鮮先。大灣區啊，好方便啊！即係嗰啲公路網啊，嗰啲高速公路網，蜘蛛網咁密啊，即係越起越多啊！過咗條橋已經到南沙啦，開咗冇幾耐。前邊萬頃沙就係南沙嚟噶啦，呢度屬於深中通道一段。終於咧，我哋差唔多落到嚟啦！哇，超級大塞車，塞咗一輪。咁啊，但係咧行到一半之後咧，有人開咪喎，佢管理嗰啲高速公路管理嗰啲啊，動態硬路肩可通行。我哋而家行緊呢個叫動態硬路肩咁嘅嘛。咁所以咧就行咗過嚟，但係如果平時咧係唔得嘅，行呢段咧要罰錢嘅，罰好重。個個都行晒入嚟啦，因為隔離係深中通道啊嘛。哦，啲人去深中通道，梗係啦，幾廿蚊噶嘛嗰條路，好貴噶嘛。我哋去萬頃沙嘅啫，我哋去萬頃沙嘅啫，直行嘅，佢哋係轉右嘅，係啊，是不一樣的。怪唔得啦，搞到我以為我去萬頃沙食海鮮，好多人咁多人去萬頃沙唔係係啦，冇咁好食㗎。而家就知道啦，深中通道嗱，全部過晒右係啦，邊啦，全部轉右啦。唉，我哋去萬頃沙嘅啫嘛，死你啊！因為咧車跟住嚟，因為冇，唉真係，因為深中通道咧比較貴啊。係，咁啊，梗係今日行㗎啦。係啊，即係平時嘅得都唔係好捨得行嘅。咁啊，你節假日啊，梗係行下啦。後邊一部車都冇跟住嚟。唉，啱晒。行過咁多次，我以為自己行錯路。係啊。一翻到嚟廣州就咁㗎啦噃，係咪先？啊！向右前方行駛，右前方啊，越野咁㗎啦噃，一翻到嚟廣州就唔係，佢以前呢條路都好靚㗎。唉，成日要整。不過佢呢度咧，因為要搞嗰個地鐵又成啊。中山地鐵經呢度啊，所以呢度長期係工地咁㗎。一翻到嚟廣州就咁嘅。如果唔係嚟過咁多次，冇10次都有8次啦，我真係覺得自己係行錯。佢點解條路？以前呢條路啊，好靚㗎，喺呢度，喺呢度。即係佢旁邊就係啲水田啊咁㗎嘛，去到好似去咗第二個地方咁㗎嘛。而家就係好似去咗第二個地方。係咯，而家成日搞基工程啊。又去咗第二個地方。咁但係你呢啲對頭車添。呢啲先至有嘢食㗎。我哋終於嚟到南沙。其實喺路上咧，出發之前我都見到會塞車㗎啦。咁到最尾咧就行到嗰度真係塞車喎。原來嗰個位置咧係過深中通道，一邊就翻去深圳嘅，一邊就過嚟南沙嘅。因為我哋過嚟南沙嘅，哇！深中通道嗰邊塞到不得之了，一睇我就知點解啦。因為咧好多深圳車牌㗎，咁深圳車牌做咩？梗係中山吃喝玩樂，我提早一日翻深圳，聽日休一日咁啊開工㗎啦嘛。我哋就會喺呢度食飯，不過先出去買海鮮先。呢路啊窄啲，我哋跟住啲廣州車牌咁咪得啦嚇。喺呢度停車嘅基建地鐵站啊，都唔知係咩嘅。係啊，去中山嗰個地鐵啊嘛，係嘛？咁我哋唔去中山地鐵啊，嗰度買海鮮幾好喎！一步之遙，餐廳過嚟就係上買海鮮嘅啦，好多人啊！咁啱先嗰個環境靚喎。係，先頭嗰度幾好。講下我哋計劃先，唔會買太多海鮮嘅咋嚇，唔係話大排筵席嗰種嘅。咁啊
羅氏蝦，即係大頭蝦，而家當造。咁啊，或者炒個大聖子啊，炒個貝啊咁嗰啲咁就算㗎啦。因為我哋唔係第一次嚟㗎啦，係好多人咯，好耐未見過咁多人㗎。幾錢啊？100蚊一條，唔平喎。細嘅就50，老虎斑魚啊！節假日肯定係唔平㗎啦。阿老細啊，好生意。呢度賣生蠔8蚊一盤，幾錢話？有公嘅係邊種啊？嗰啲隻有公嘅係嗰種啊？呢啲係黑面，呢啲係幾錢啊？95，最貴嘅喎，呢啲係最貴。哦，邊隻最平啊？清蒸。係啊，清蒸係，呢啲有公未啊？一隻。有公，可以炒又可以蒸。可以炒又可以蒸。幾錢一斤話？75，咁都得嘅喎，75一斤，唔要1斤到。係啊，揀3隻條蒸咯。係啊，揀3隻1斤到。有高嘅有高就得㗎，最緊要。啊，老闆娘幫我哋睇啊，睇到啦，都已經睇到有高，可以睇到，係。嗰啲有高嘅啊。哦，係啊，好可以。今日賣咗蝦，真係快手啊！呢邊賣蝦嘅，呢個蝦靚啊，左邊呢個海蝦。呢啲40蚊。40蚊。後邊嗰個咧？後邊呢啲啊35蚊。咁啊40蚊好啲。40啦。魚殼定咩㗎？魚殼就夠肥咯，硬殼嗰啲就冇咁肥咯。魚殼好食㗎喎。魚殼硬夠甜啊，佢夠肥啊嘛。嗱，呢啲係軟殼。有膏啊嘛。你硬殼啊？嗱，呢啲硬殼係冇膏啊嘛。哦，軟殼就有膏，係，我都見到有膏。係啊，呢啲有喎，軟殼好甜㗎。佢又唔係隻軟。佢又唔係隻軟。你唔好要呢隻咯，我要啲硬殼有冇啊？差唔多。我同你講，食羅氏蝦佢軟殼先夠肥，佢因為啱啱退殼啊嘛，佢夠肥。哦，啱退殼。咁啊，整斤啦。要1斤。佢唔夠肥係退唔到殼嘅。哦，我哋咁快已經買咗，有呢個啊，大家敢唔敢食啊？其實唔係曱甴嚟嘅，唔污糟嘅。仲有呢個係海膽啊，聖子，仲有大龍蝦、小龍蝦，38蚊攞。白菜或者鹽焗就得。如果係食有魚咧，其實係個做鹽焗就得用，佢唔使好。生嘅㗎。老婆，你睇下佢係咪生嘅？係喐㗎係嘛？喐㗎，唔係雪嘅就得啦。因為我係買過雪㗎啦，老細講明係雪就冇問題嘅。咁但係咁平咧，我哋係擔心係咪雪藏，但係唔係咯。即係假日呢度好生意喎，佢又唔係賣得好貴嗰種，幾好種啊！就我唔敢食啊，大家。後邊仲有野生琵琶蝦，又或者呢個係雪住咗㗎啦，呢個係蠶蟲啊。咁啊蟹又唔係雪住，佢係識喐嘅，好鬼熱鬧喎！今日又係節假日啊嘛，我哋試過唔係節假日嚟咧，客人都一半半啦，係啊，1/3到啦而家嘅奄仔蟹啦，我哋平時都喺呢檔買嘅，100蚊5隻，唔貴喎，啊真熱鬧真熱鬧，大家都食得好開心，買慢慢買到啱自己為止咯。仲有呢啲呢個係薄殼嚟嘅，又或者青口啊。係啊。夠唔夠啊？夠。呢個係0.8，夠啊夠啊夠啊。呢個0.4嘅喎。係咩？呢個8兩啊？呢個未夠1斤喎。57夠啦，呢個。呢個係幾多啊？先講。斤幾啊嘛？斤幾？係啊。斤幾？我問佢攞翻先呢度。啊！佢稱過之後咧，咁啊問翻嗰個老闆娘攞得8兩嘅咧，又就好啊！嗱嚟呢度就好啊！我哋即刻去稱，一稱佢得8兩，咁啊快快脆脆就去換翻佢啦，加翻佢咯。
咁啊大家友好協商就得㗎啦。呢度有得稱，而且咧電子支付就好啦，唔使拗係嘛？一陣啊嘛。係，冇錯啦，佢有人喺度管住嘅。你唔識睇稱，人哋仲要問你。佢話埋俾你聽幾重㗎嘛。8兩喎呢度。係。400克係咪？佢收我一斤咁啊，俾翻佢睇。你啊，即係如果你唔夠稱，你就馬上要過去。係，就唔好過好耐先至過去。一般都咩嘢嘅，你唔好揾錯檔啊！係。揾錯檔口。啱先我哋急啊揾到另外一檔就唔係，咁而家認得翻啦，係加翻少少咯，冇問題。去嗰度食，嗰度好近麗豐酒店嘅嗰度係。咁同埋咧，今次我啊唔停去村裏邊啦。咁嘅又講下停去村裏邊啦，我哋次次都停人哋條村㗎嚇，其實唔啱嘅，違停嘅。咁上一次咧，我哋又停去條村嗰度，走嗰陣就發現俾人貼咗紙，貼紙即係咩意思咧？首先佢係冇執法權，但係條村係人哋嘅，咁你阻住咗人哋係唔啱，係我唔啱㗎。咁佢貼咗紙，咁好彩嗰日貼咧，嗰張紙啱啱貼上去，同埋落雨。啱成張氈都翻出嚟，洗車2嚿，起碼㗎啦。又等於違停嘅錢。係咯，咁所以咧，大家就唔好違停，今次咧就直接停入嚟餐廳呢度，咁啊俾佢加工就，因為呢度停車費都要好似要20蚊一次㗎。今次嚟呢度，佢仲要寫埋個價錢喺門口，非常之好㗎嚇。海鮮加工10蚊，11蚊一斤，係咪？斤計嘅。咁啊，仲有湯，各種做法都寫埋㗎啦。如果你鹽焗嘅咧，就加多10蚊。嗯。哦，咁即是話佢唔需要你再買一份佢嘅餐。係啊。因為後邊嗰啲係10蚊一個人咧，佢就要買多份餐嘅。薑葱炒咁咪係咯。係啊，咁啊就係食到啲3味就夠咯喎，個位先。不過如果冇位坐戶外都得嘅，今日都唔算太熱，幾涼爽。呢個叫蛋家妹啊，漁村咁嘅喎。冇位啦，唉，睇下有冇坐。嗰度啊，靚女執緊台啦。正，遺憾原來有人坐住嘅。有點菜嘅時候啦，咁啊仲可以揀啲蔬菜嘅。咁樣全部等晒落去稱嘅，稱完咧咁你就可以同阿老闆娘講點樣處理㗎啦。白灼嘅就白灼。鹽焗加收10蚊啊嚇！哦，鹽焗加收10蚊，全部擺晒喺度一次過稱咯。呢啲蟹仔點炒嘅？蟹就清蒸啊，不過呢啲係人哋嘅，唔係我哋嘅。廚房就喺後邊嗰度煮緊啊，清理好啲蟹。娘會話俾你聽邊啲係本地蟹，係與唔係喺度咧，就係鑑別真假嘅地方。到我哋啦。螺絲蝦係有美極，有時豉油美極咯。美極加收10蚊要耐啲㗎嚇。我冇問題啊。冇問題，美極。即係唔好咁淡，因為呢隻軟殼蝦嚟。嗯。呢啲係白灼。嗰個係咩啊？白灼係咩介？花螺啊！花螺白灼，跟住蟹清蒸。哦，就係個蝦要加10蚊，咁冇問題啊！即係加工費21蚊咯。清蒸咯。清蒸。清蒸3隻。老闆娘鑑別真。炒啊！有隻蟹死咗㗎啊！不過有隻死咗喎！哇嗱，老闆娘識睇啦。係喎。咁你話唔係咧？俾你喐啊！係。得㗎啦，係。嗯。你唔信咪試下薑葱炒。薑葱炒啦，咁就改食。薑葱炒咯。終於點好餐啦嚇！一嚟到餐廳，個老闆娘就已經逐個幫你驗真假。先頭我哋前面嗰個咧已經俾阿老闆娘話呢個唔係本地蟹嚟嘅喎。咁啊到我哋咧就揾到其中一隻蟹咧係死嘅。咁啊都真係太快手啦！我哋都咁我就記住下次唔好去呢檔就得㗎啦嚇。咁啊其實都買蟹都係使咗幾多錢啊？30幾？唔止。60係咪？蟹檔啊87，第二嗰個係賣蝦66，咁啊最後嗰個螺咧就40蚊嚇，咁啊大家以後嚟買咧就唔好似我哋咁急啦嚇。不過其實都冇乜所謂，稱就夠稱，係我哋一埋去稱都，翻稱都，冇問題嘅，炒啦係。因為我哋坐上邊啲台啊咁，你坐咗之後咧，姐姐咧就會俾張紙你，
揸住呢張紙咧，你就可以去問下老闆娘點餐。如果點餐之後咧，你就唔需要擔心話呢張台坐咗俾人坐咗。先頭我哋行開咗，確實都有人嚟攞呢張台，但係冇用㗎。咁我哋都好客氣咁同佢講，你冇用㗎，因為你坐咗喺度，你落唔到單，冇意思啊嘛。我哋都已經入咗廚房炒緊啦，就咁咯。咁啊，呢個制度設計得幾好嘅，就係老闆娘有啲誠實啫。阿老闆娘過程個送上嚟嘅梗係湯，蓮藕湯，筷子未食過㗎嚇，好濃啊！嗰啲蓮藕湯，筷子未食過啦，游下水先啦，夾啲蓮藕石，有啲豬骨咁咯，佢係南沙蓮藕係唔同啲嘅。咁佢呢啲係煲定㗎，講清楚先，冇可能係我哋落單先煲，講你都唔信咯。今朝有啲唔係好夠飽，而家肚餓啦。唔夠飽？係啊，今朝早起身食啊嘛，係咪？佢有落章魚，蓮藕湯一定要落章魚。章魚咧有少少鹹，就唔使另外再落好多鹽。如果係去到湖北嗰啲蓮藕咧，佢係咧裏邊呢個管啊都煮到爛晒嘅。南沙就少啲咁嘅做法。本地蓮藕嚟嘅。本地蓮藕。如果係湖北嗰啲係咁嘅喎。但係啲色冇咁紅嘅。湖北嗰啲都靚㗎嚇，唔係唔靚嘅。老婆發現到原來下邊好多海味。海味啊！佢係加綠豆落去嘅，有章魚，有章魚，呢啲蠔豉乾啊，仲有蠔豉乾呢個豬肉嚟嘅。鹹魚酥定乜鬼啊？唔知咩鬼嘢嚟嘅，唔知咩。海味啦，總之就係啊，基隆大肚婆要飲呢個。呢個可以催乳多啲奶水。咩話？第一個送上嚟就係呢個啦。呢個咧就係花螺。原先我哋就俾咗8兩，我哋後期問佢攞翻嘅。係啊，後尾問佢攞翻，起碼唔使損失咁重。即係人哋市場咧，即係有個稱，即係佢管理其實 OK 嘅。咁有時你有啲商家佢未必有咁老實㗎。咁你話人哋俾得公平正嘅，你就可以去問佢攞嘅。試過啦，全部都係水，問佢再倒翻啲水出嚟，添啲落去咯。都得嘅。咁同埋咧，當時阿老闆娘咧就過稱嗰陣咧，我就好擔心。佢話呢啲雪藏嘅喎，咁但係老婆摸過唔係雪藏嘛。唔係呢隻攞係新鮮嘅。咁就得啦。咁後期啊，問佢攞翻比特嚟啊，真係比特。我一滴起就知啊。雖然細粒，但係幾好食。先講清楚，其實我唔係好中意食花螺，但係今次好例外。問佢攞翻咁啊，真係好鮮甜，好鮮甜。呢個係如果冇前邊嗰啲小插曲，呢個好滿意，好鮮甜啊！嗰種嫩嘅感覺咧，以前未食過咁好喎。大粒嗰啲未必。可能以前我食嘅係鹽焗啊，白灼好喎。咁啊，鹽焗。係啊，鹽焗。下次唔好再鹽，係一縮咗水咧就好硬。係啊。呢度咧其實白灼有少少水浸住咁嘅感覺嘅啫。同埋咧，佢哋煮之前咧都會揾阿師傅清洗下。唔使鹽焗係好乾嘅。唔好鹽焗，而且鹽焗又要加錢。咁同埋喺我面前咧，其實係一個好大嘅屏幕嚟嘅，所以啲顏色有啲奇怪。如果咧佢係死嗰啲咧，佢係唔會咁樣呃人嘅。我都買過啲雪藏㗎啦，10幾蚊嘅啫嘛。但係咁啦，佢賣嗰陣咧就講明一定係雪藏嘅。咁啊呢啲咧見過佢係喐嘅，就知道係幾好食嘅，係真幾好食嘅。就算唔點芥辣都 OK 嘅。因為我哋又唔係專業人士咧，其實專業人士佢講得出啲學名出嚟喎。唔使甜嘅，不過其實而家花螺呢樣嘢都養殖多嘅。養殖嘅邊度種？邊度有咁多啊？咩俾你啊？花螺、九節蝦，仲有一啲海蝦啊嗰啲都係養殖嘅。海蝦嗰啲咧，佢嘅深海打上嚟咧，一上嚟已經變色變白㗎。呢啲唔係養殖咧，鹹水魚，即係嗰啲啊，你喺市場嗰啲啊，死晒嗰啲啊，咩鹹水魚啊，咩魚啊嗰啲。因為佢嗰個壓力唔同嘅，一上嚟水就爆硬㗎。嗰啲啊，真係吊嘅，有乜乜嘢啊？我之前睇過一個博主，
喺澳洲嗰邊嗰啲無人島出去外邊釣魚啊，咁啊佢捉嗰啲瀨尿蝦，跟住喺路上咧就釣魚，一釣出嚟就已經嗰隻眼咧，嗰啲魚海魚嗰隻眼已經爆啦。馬上要冰㗎啦嗰啲。呢個咧係1斤多少少，賣38蚊，俾40蚊。咁佢有個袋嘅袋就全部都係要咁做嘅。我哋總部買咗193蚊海鮮，買咗193蚊咯，今次都算買得多。個蝦都幾靚嘅，不過呢度上菜真慢，好慢，3日啦。同埋阿老闆娘已經講明係會慢嘅嚇。嚟到個蝦啦，用美極嘅做法。因為佢呢個係魚蝦軟腳嘅。如果你硬嘅就最好就係攞美極，佢唔係死嘅，佢啱啱退期。換殼。因為啱換殼。美極嘅做法嚇。咁啊呢個做法要加10蚊，即是話呢個做法係20蚊咯。咁啊蝦就買咗80幾。呢個時間買嘅蝦佢話，你就比較着數。哦，即係個殼冇咁重。咁重嘅明白。好食啊！真係軟殼，好食啊！係啊，好新鮮嘅。好新鮮啊！佢唔係死蝦嚟，冇睇軟。隻生跳跳嘅。係。又冇錯喎。係。呢個老闆老實。呢個做得好嘅。好食喎真係。通常咧咁樣嘅做法咧，我哋好少會攞新鮮蝦去做。麻雀冇食嘅呢隻蝦。哇！佢又唔會煮得太鹹喎。雖然係軟殼，食起身啲蝦肉咧都好緊實彈㗎。係啊，我即係唔係話削喎？我有一次食過咧，削啊可能啲蝦唔好。同埋唔會好鹹啊，個處理質都。冇睇下邊有汪水啊，其實係真係啲味入得到嗰啲蝦嗰度。佢啱換咗殼咧，佢會啲精華有都流失咗嘅，但係咧就輕稱啲咯。係啊，淡淡肉啊！但係有一樣係肉都係咁多，因為佢換殼先至令到個蝦更大隻㗎嘛。咁樣喎。哇！真係啖啖肉。呢啲就係咁樣咬嘅一個懶人食法，同埋佢冇走過油啊個蝦，輕輕啦，少少啦，有唔走有少少啦，但係唔係嗰種咬落去好似食嗰啲嗰啲河蝦仔啊嗰種感覺，唔係呢啲硬殼細隻硬殼，因為佢未換殼啊嘛。係啊，細隻仲反而平啲啊。佢換咗殼就大隻咗啦嘛。我哋有一次咧，咪食呢啲軟殼蝦，覺得唔好食，跟住自此之後就冇買過。不過跟住今次俾佢游碎咗又。游碎咗，係啦，繼續。佢話老細呢度開埋邊嘅，哇！新鮮啊！新鮮。唔新鮮個蝦，梅嘅。繼續食蝦，蟹都嚟咗啦。哦，今日好忙啊！喺我左手邊嗰張台咧，個客人咧似乎冇埋單就走咗。咁啊係咪我唔知㗎？點會啊？係咯，都唔爭嗰少少啫，係嘛？到俾人捉到好肉酸嘅喎，唔知啊。或者人哋去前台埋一單咯。哇！真係好高喎，同埋啊，呢個污糟嘢喺呢度啊嘛，咁你可以食咗少少呢度，但係唔算話有好濃嘅奶油味咯。點埋啦？哦。咁啊，跟住咧，老細就話薑葱炒啦。薑葱炒啦嚇，其實邊隻我哋梗係分唔到啊。是但。一堆啊！佢呢啲係叫咩啊？點仔啊？都有膏，都有膏，都有膏。好高啊！哇！呢個餸飯正啊嗱。係喎，晏走嘅啫，佢就唔係話暈咗好耐嘅，如果唔係都唔得啦。係啊，都。呢部分係食唔出㗎嚇。哇！仲好食。係。今日個蝦表現好啲，唔算話爆肉嗰種，但係大家注意埋個價錢啦。佢又唔係話賣到好貴嗰種嘅
先唔好講佢話有欺騙做生意嗰啲事情啦，唔講。食啲糕，哇！我呢個薑嚟嘅，都可以嘅，唔算太差。咁但係係咪最好嗰個時間就唔係咯？咁另外咧喺我哋左手邊呢度咧，佢哋喺度破緊案啊！原來係咁嘅。呢度咧有一上社交平台啊，買套餐嘅。通常我哋買套餐嗱，我唔知人哋唔係啊，可能已經俾咗錢啊，我唔知啊，我估嘅啫。但係佢而家揾緊嗰個客。佢哋翻去個前台，全部都揾唔到有付費記錄。咁我查緊就係話係套餐。套餐咧，你通常我哋都係咁啊！大家食過美團嗰啲套餐知啊，你要核銷噶嘛，佢現場攞部機去掃你噶嘛，掃完啦咁先至上菜，擺低嗰張餐單噶嘛，應該係咁啊嘛，嗬。咁就係佢哋可能省卻咗呢個步驟，有人成唔知點啦。繼續食咧，我就呢嚿，個套餐咁多嘢食嘅。係咯，個套餐好似幾好喎，係真係有套餐㗎。嗱，有2到3人套餐134蚊啦。屌，真係笨晒！海鮮套餐啦，唔係講我哋笨喎，講人哋有老細笨喎。佢就係呢個套餐。應該係呢個套餐。係啊，我認到呢個有條魚咁樣樣。咁啊，抵食啦都。係啊，我哋都可以叫個套餐嘅，134兩人套餐，都係嗰啲砌咯，或者燒味咁。呢個套餐可唔可以揾得翻佢邊個買咧？可能未核銷啫。係，可能未核銷啫。又或者人哋唔識得核銷啫。一般都冇咁樣衰啊！即係唔即刻核銷，因為佢網上俾咗錢，佢都可能以為食完餐攞走。俾錢嗰個又以為，我俾咗錢㗎啦，唔係咁樣可能。好多唔係嘅，而家好少嘅。百幾蚊冇咁嘅必要。係啊，而且又有視頻又剩。而且百幾蚊你都係百幾蚊嘅鋪大㗎啦，唔會百幾蚊咁少。你自己嗰個素質就冇晒㗎啦。係，但係如果係咁就好弊咯。係啊。唔好理佢，繼續食下。即係我都係點樣講咧？你有幾多錢就食幾多嘢咯。有錢咪食咯，冇錢咪唔食咯。我冇所謂嘅，好閒嘅啫，真係食嘅嘢。一蟹都可以啊。係啊。有一啲菇啊甩晒出嚟。係。炒就一定係甩出嚟。係咯，原先我就攞嚟清蒸啊嘛，炒咁啊炒下肯定要食啲嘢。大嘅時候。係。味道食翻下。應該可能就係水條條嘅。都有膏嘅，真有膏嘅。俾我食咗呢隻，你食？係啊。我食啦，因為白飯已到，佢哋今日真係好忙。忙啊，忙到。個白飯叫咗好耐都未到啦，我哋又冇乜所謂嘅。係啊，捉住個靚仔叫佢攞過嚟咯。過節都係咁啊，即係其實翻到最初講個話題就係過節咧都係咁噶啦。琴日我哋已經算好彩啦。冇去香港，冇上廣州塔。不過唔係，琴日我哋去嗰個客家菜都係啦，我哋早啫嘛。係啊。如果晏啲，又係喺門口嗰度排住隊等，仲要落雨添，都好辛苦嘅。食蟹啊！我哋就係中意咁樣食嘅。哦，好食喎呢個，好食喎。係嘛？呢個好食。我哋嘅海鮮大餐，咁啊當然食咗一半㗎啦已經，都整體上都幾滿意。係啊，好滿意啊。整體上都幾滿意。係啊，個鉗啊啱先做一個好冇肉啊。佢唔係水啊。花蟹就唔得啦而家。係。花蟹好容易買到水蟹。我哋嚟啲城市旅行嘛，咁一來我哋唔中意去啲大山大嶺，其一，其二咧呢啲時候千祈唔好去啲大山大嶺，去嗰啲。佢去過一次三清山。人都廢咗。係咪放假期間咧？唔係，以前公司去嘅。哦。兩隻腳廢曬啊！行上去，咁又或者咧，仲有一種咧就係你每程都俾錢，係可以上到山，同埋唔係好辛苦。但係咧，你係可能使出一個好高嘅費用出嚟咯。點解咧？你咁辛苦去嗰度，你唔上去又唔得啦。你上咩？行又行唔到。莫講人多，你淨係行都行唔到啦。咁最尾結果咪就係你俾錢咯，纜車轉電瓶車，電瓶車轉纜車。咁你仲要等？又或者仲要有人抬你上去啲咪有啲俾錢咪得咯？乜嘢？俾錢你都等唔到㗎。嗱，俾錢都等唔到。因為你棘住喺嗰度㗎。係。你諗下一日嗰條咁嘅山路，接待8萬人。係啊。就講嗰個咩啊？啱先講嗰個。啱先我就睇社交媒體黃山。湖南唔係黃山，係嗰個三清山。唔係湖南嗰個。哇！你睇有高嘅，梗係食呢啲好啦。爬山我唔識欣賞嚇，不過或者人哋喜歡啦。又熱又曬。
同埋好多人爬山咧上去祈福啊，咁樣先顯得佢虔誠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最終埋單83蚊，即係海鮮加工呢度啊！咁啊2 kg， 即係已經收緊係40蚊噶咯喎，再加埋嗰10蚊嘅兩味，咁其實又唔貴喎，淨係加工嘅已經講緊收緊60蚊㗎嚇。係啊，就係成台嘢咧，有打包就係190蚊，再加83蚊，就係咁啦，都非常啊！同埋咧，香港糧社都喺度食嘅喎嚇，南沙油咯，啊幾好，就係今日忙咗啲，其他一切都好，係即係酒樓啊！同埋佢煮得幾好食都，係啊，煮得好食都好關鍵嗰邊嘅。咧就即係好多時就食下菜啊咁樣。係，食飽飽又入嚟行下，都仲係咁熱鬧嘅。唉，多人到咩？都值得嚟嘅。我哋嚟過幾次啊，嚟完再嚟。雖然有啲小風波，但係其實都唔會話無傷大雅啦嚇，只能講係叫做無傷大雅。飽飽之後咧，你仲可以繼續往前行，水果土特產一條街，咁啊去買下啲水果啊咁咯。先頭食剩好多，依家都唔使再買啦吧。客人啊喺度慢慢再揀下啲水果啊，啲番石榴嗰啲咯，好似市場咁啊。龍津路市場都冇咁多人嗰種感覺咯。但係龍津路市場啊，賣15蚊今晚送嘅啫，呢度咧起碼買150蚊啦一個人。咁另外咧，真係好多香港人。咁樣椰子咁細個咁飲啊！哇，好搞笑！幾錢啊嘛？細隻未見過，椰寶啊？佢又唔係啊，咁細隻嘅嗬，未見過。可能係，啲坐到悶。咧，我哋啊行海鮮市場嗰陣咧，都好多人喺度鬧我哋話要喺邊度加工，今日都見唔到，因為生意太好。呢度話南沙買水果嘅，就喺呢度嘅。水果好多啊，菠蘿啊、番薯啊、啲蕉啊，全部掛喺度。我嚟過好多次啊。其實每一次咧嚟南沙食海鮮咧，食完咧都要嚟呢度行下。今次應該算係最多人。啱啱放開嗰陣都未有咁多啊，今日多。10灣菠蘿喎，寫住。唔係嘅咧，我覺得唔似。10灣菠蘿細啲，不過我唔識嘅，我亂講啊。邊啊靚女仲開緊嗰種靚啲嘅黃色啲嘅菠蘿蜜啊，呢啲會再甜啲。頭都咁多人，而家2點鐘啦已經。係啊，唔好以為好早喎。係啊，我食得啦。喺度爭論緊榴蓮菠蘿同埋榴蓮番薯邊樣好食，跟住另外一個姨就話邊有榴蓮番薯同埋榴蓮菠蘿㗎，呃人嘅咩咁？有好多椒，唔同顏色嘅椒，紅色皮嘅，仲有蓮藕後邊。咁嚟到又可以買啲蓮藕翻香港啦嚇，得唔得嘅咧？過唔過到關？買咗啲番石榴，冇搞錯嘅。8蚊半，係賣鹹魚嘅。呢度曬鹹魚嘅，嚟南沙好多嘢睇嘅。南沙80蚊3條啊！哇！啱先有1道嘅。佢呢啲叫咩品種？海鱸。係咪海鱸乾。係啊。哦，做法都係唔係好鹹，淡口。想喺度曬咯，天氣好啊，有得曬，好香。哇！就喺度咁樣生曬。除咗賣鹹魚啊嘛，仲有特產啊，呢啲乾貨啊。左邊係鹹菜、薑、花果、百合，真熱鬧啊！2點鐘都咁多人，個停車場咧全部full晒。翻深中通道翻去深圳，仲有貓爪草238蚊1斤，清熱好啊！呢啲係好貴嘅，你唔使買一斤，買少少
蒸啲煲湯啊，落啲瘦肉咁就得㗎啦。貓爪草煲蜂栗殼啊！哦，蜂栗殼就清熱。散結啦！哦，未食得夠，未食得夠飽，仲有甜品嗰個胃未食飽啊，咁你就可以嚟呢度食埋呢個沙灣薑撞奶啦，非常非常之好。時候停車場咯，全場爆滿啊！仲有糕點賣咯，嗰啲蒸嗰啲糕啊，我都講唔出咩名。薑撞奶嘅。買越多啦，呢個係新鮮到番石榴。番石榴咯，你可以叫佢雞屎果嘅。咁啊，後期好聽，雞屎果冇咁好聽，咁啊叫番石榴咯。買嘅時候咧，你就睇一睇呢度有冇葉，有葉嘅咧佢就冇蟲嘅。我叫佢揀㗎。呢個可以。揀呢，好香。我啱先就試3隻8蚊半。佢都幾好食下，因為有時咧翻到去我自己有時唔識揀，好硬。呢啲佢幫我揀，係咪有蟲？其實有蟲都冇乜所謂嘅。洗啊，佢嘅啫。係啊，有蟲先至係，就冇蟲嗰啲你仲驚。咁大一隻。3蚊都唔使一隻圍到。南沙特產嚟㗎呢啲。係番石榴。冇幾多地方有㗎啦，啲田又冇晒，南沙算最多㗎啦。南沙。咁啊，仲有呢個叫嗱，呢個鯽魚乾啊。係啦，都唔知點寫啦嗰個字。鯽魚啊！即係啲淡口魚嚟㗎應該。咁啊落咗少少鹽晒嘅。咁樣整起。然之後翻屋企咧擺飯面蒸，落啲豉油，落啲糖咁樣。就魚乾嚟咯嘛。魚乾、魚春。魚春啊！魚春嘅乾。即係魚春咁佢晒壓完之後咁樣嗱，佢包住㗎嘛啲魚春。咁啊呢度30蚊，佢係60蚊係一兜嘅，我話要一半，要咗一半咁啊30。因為咧呢種又係自己整嘅，佢唔係話攞貨嘅。你啱先嗰啲有好多都攞貨㗎嘛。你其他嗰啲係一德路，你見到係咩嘅咩啦？嗰啲攞貨。嗱呢啲咪一德路就冇乜啦。所以我見到佢咁嘅話，買試下啦又。樣樣試下啊嘛。落嚟咧，我哋未翻去住，我哋揸車去黃國鎮嗰度行行。咁啊咁曬又唔戶外啦，我哋去行下商場就算啦。順便又睇下嗰度嗰邊啲樓價。成日人哋話黃國鎮係南沙最多高樓大嘅地方，又睇下係咪啦嚇？出發。依家係下晝幾點啊？下晝都2點幾啦。哇，仲有好多人嚟啊！旅行團啊，珠海嘅旅行團，中山嘅旅行團。開部啲車仔。係啊，開部呢啲車仔咁啊。咁樣慢慢。幾過癮！我哋以前都中意開呢啲車仔啦。不過嗰部俾咗舅父咯。咁啊，呢啲車仔啊，可以去得深圳㗎。佢嗰部唔知啊，我哋以前嗰部歐拉可以。嗰部肯定唔得。佢嗰部就冇得快充，我哋嗰部就標準4門起碼歐拉，嗰部歐拉仔有350公里續航㗎。到達新濠收費站，直行15公里，前面路段限速100。呢度啦，正式係南沙啦。咁我哋啱先食海鮮嗰個，梗係又叫南沙啦嗰度。但係就城市區域啦，呢度就係好靚啊個牌坊。係啊。我哋而家去商場，充個電。好似冇得充電已經重要，不過充唔充都冇乜所謂。去商場行下啦。呢邊好似仲有花園酒店嘅。唔知係咪呢一區？冰室，澳門冰室，港澳，咁多港澳嗰啲港澳自助咩嘢？自助機啊嘛。自助機。嗰啲扮嗰啲香港事。
哇！港澳國際青創中心，其實都幾靚嘅呢邊，即係冇即係呢一區域都幾靚嘅。廣州呢南沙呢一邊，要海亦都有海。經過10零分鐘嘅車程，我哋嚟到呢個星河高高 Park，就係南沙咁啊最大嘅鎮，叫鎮好肉酸啊，旺角啦，就係呢度啦。咁啊呢度咧就係南沙市政府嘅中心嚟嘅。一嚟到梗係想睇下樓價啦。最近呢度嘅嗱，嗰粒圓點就係我所在位置。最近呢度叫做中惠啊，嗰個字細到我都睇唔到咩啦啊，咩灣咧，2萬蚊1平方米。咁啊，佢哋呢度哇都唔平喎。呢度附近仲有萬達廣場嘅，2萬蚊1平方米啊！我就覺得中山好啲咯，唔知大家覺唔覺得咧？不過咁有好多人咧就唔好講迷信呢個字啊，係好熱衷咧，一定要買廣州樓，南沙都冇問題嘅，都唔買中山嚇。150二手嘅呢個係16年嘅樓齡咁咯，有人氣嘅噃。呢度係玩咩咧？啲小朋友喺度呢個 playgroup 喺度玩緊，應該係都玩咯呢個放電。唔同我哋翻返去龍津路嗰啲啊，行街市啊，呢啲咧就喺商場嘅。咁啊，門票係49蚊一位，5次就350蚊，即係70蚊咯。唔係話好多嗰啲雜牌子賣㗎，嗱呢啲都有嘅。阿媽咧就到嚟到節假日咧，小朋友就嚟呢度玩，佢咧就坐咗喺度睇下手機啊，飲下檸檬茶咁咯。嗱，好似呢啲咁樣163萬，咁啊靚嘅，佢唔似話嗰啲舊屋嗰啲又殘又舊嘅。嗱，你數嚟睇下，打橫數。嗱，呢啲陽光房嚟嘅。啊，幾靚啊！係幾舒服嘅，話晒都係廣州啊。係啊，即係中山咁樣㗎啦，即係我哋平時喺中，但係呢度有地鐵係廣州。係啦。咁啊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啊，梗係價錢就唔同啦。2萬咯。呢度2萬咯，中山就1萬咯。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少咗多1萬咯。先頭嗰個就平啫噃，上邊呢啲貴嘅，2萬8，咁啊1萬都有嘅，1萬都有。睇下個2萬8先咧，有150套星河灣嘅，啊全部都未住，100幾套攞出嚟賣，應該嗰陣叫人哋買咗好多，佢而家放翻出嚟，可能係啊，住都未住過嘅，睇上去，嗬，唔似住過嗰種啊，嗬。一睇就知未住過。係住過嗰啲咧，佢係會有啲屋係有啲係喺度咁啊住過。有啲床啊咁擺住喺度俾你睇見咁啊，全部未住過啊！連咧佢特登影埋呢個紅繩嘅意思咩咧？就係買過但未住過嘅，咁佢嗌貴價啲咯。3房2廳2衛90方188萬，咁啊單價就2萬蚊1平方。南沙係要呢啲價㗎啦。畢竟都係話晒都係廣州。係啊，廣州啊嘛。急售全部都係。呢啲以前啊4萬嗰啲嚟嘅。4萬買呢啲啊，哇！要啲錢好易揾嗰陣先得啦。咁啊，以前易揾錢啊嘛。係咯。啊，呢啲600幾萬。咁啊係，你又唔諗下佢買嗰陣嗰啲600幾萬幾容易揾翻嚟？依家600幾萬睇上去蝕咗好多，實情佢可能係用20萬就賺咗600幾萬啦，嚇。不過點樣揾20萬賺600幾萬咧，就唔知啦。係啊，淨係呢個景都正啦。係喎。哇！呢個露台正啊！哇！大陽台咁樣入去，大平層啊！哇！600幾，通風嘅添。隔離呢度2雙陽台啊嘛。哦，雙陽台你應該係通嘅。係啊，不得了。雙陽台咯，呢啲。嗰啲太貴啦，其實都有平嘅，譬如富門花園呢啲70幾啊。呢啲應該係呢啲係住過嘅，應該係。嗱，呢啲咯，小區咯，9層嗰啲小區咯。都唔係9層嘅，佢係嘛？07年嘅樓齡。嗱，呢啲咪有住過嘅痕跡咯，係嘛？係嘛？嗱，先頭嗰啲就買咗根本就係炒嘅，呢啲係真係換嘅，自換嘅。而
有啲仲要裝修過下。幾光猛，係啊，第邊我唔呢啲都可知，以啊嗱，即係70幾78萬，咁啊幾錢一方啊？嗱9000幾咋，9000幾蚊呢起碼個，廣州啊，話晒都係廣州有喎，地鐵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又有大商場，係啊，不過嗰個平啲，其他都好貴，就別墅又唔講啦嚇，別墅都係2萬蚊啫喎，唉，管理別墅費都交唔起啊！ 400幾萬啊，南沙境界，哇，啲別墅啦，嗱，係啊，呢個毛坯嘅。無批嘅啲毛坯有毛坯好嘅，有人中意毛坯嘅嚇，無批啊，即係佢自己仲可以再搞過啊嘛。住都冇住過。唉，即係你譬如你話喂，你住慣別墅咁，你又有別墅，南沙咧就冇話市區嗰啲咁擁擠，冇擁擠。你都咪使指話有架電雞喺後邊追住你㗎啦。好啊，咁咧地鐵站又近，嗱呢度咧我哋喺呢度啊嘛，呢個咪地鐵站啦，呢個啊蕉門地鐵站蕉，門站，嗯，蕉門站有咩橫瀝咁樣啊？係又有橫瀝站，都係呢度附近㗎啦。反正就係起碼有。嗱呢度金洲站下邊睇唔睇到？再上就呢度旺角站啦，啊旺角咯，睇下地鐵站隔離啦，不如睇埋啦。2萬1租又唔貴喎，時代天日。不過你話喺南沙，反而我覺得地鐵都有用嘅，但係冇市區咁大效用咯，我又覺得。因為喺度揸架車嘅咧，但係佢係行500米就係地鐵站，唔係。咁咯，嗱呢啲180萬，家門口就是地鐵，咁咯，幾光猛嘅。即係反正你喺呢邊嗰啲屋咧就係靚嘅，你唔係話嗰啲清朝啊、民國啊，冇可能嘅，冇㗎啦，冇嘅嗰啲冇嘅冇嘅，西關先有啊，即係係啊越秀、荔灣。係啊，海珠，仲有海珠係西區先有啊係啊海，珠再下邊咩南洲都唔會有嘅。係啦，嗰啲就係近珠江邊嗰就嗰扎。樓價睇過啦，咁啊再睇下個商場啦。其實呢度好多商場嘅嚇，咁啊都好現代化嘅，上邊有餐廳啊咁咯，賣下衫咁。因為外邊咧就暴晒嘅，正常人就唔會行出去嘅。我同你講，就算係去到秋涼嗰陣行出去都幾辛苦啊，有大風啊嘛。咁啊，所以個個都走晒嚟商場，體育用品㗎啦，賣鞋㗎啦。我哋係咪諗住揾個超市行下咁㗎？行唔行啊仲？另外咧，今日咧嚟到咧就多人啫。其實我試過閒日嚟嘅，人都冇個，仲要係中午食飯嗰陣嚟啊，得2台客嗰種咁嘅咯，都係啊，好少人會嗰個時間嚟食飯嘅。咁個商場又大喎。你估好似翻到去咩樂豐廣場嗰啲咁咧，人都見唔到個，梗係多人啦嚇，買下衫咁啊，帶啲小朋友。樂豐都大，但係樂豐市中心啊嘛，地鐵站上邊啊嘛。樂豐算好㗎啦，喺係有啲好細啊！你譬如好似中華廣場嗰啲就舊啦開始。咁同埋佢個中庭都係有光打落嚟嘅，好光猛嘅係幾舒服嘅，啲小朋友玩下，唔使驚話空氣唔流通啊，冇呢啲事情嘅。邊又有喜茶啦，唔使話專程出去海珠區飲喜茶，傻嘅，笑死人咩？隔離有必勝客啊，獨成一角，自成一角，唔會話咩都冇㗎，冇配套，唔會，放心。賣衫嗰啲鋪頭咧，仲好生意過喺市區啊，嚇！好似呢啲咁。嗱，裏邊嘅咁光猛嘅，起碼有人買啊！泰國餐廳，我哋去戶外望2眼啦，茶仲要排隊添啊！你睇下，喂，呢度仲有呢個好出名嘅泰國餐廳，好出名。哇！呢度餵白鴿喎，哇！玩到咁喎，你喺市區嗰啲商場冇可能嘅嚇，玩餵白鴿喎，啲白鴿全部喺晒度俾人餵，俾啲小朋友餵，哇！周邊啊，全部都係樓盤，咁佢就唔係好高嗰種嘅，有啲係寫字樓，有啲係樓盤。個對面亦都會有啲咧。喺呢度咧，雖然睇上去好遠啊嚇，但其實咧你係唔需要擔心塞車噶嘛，係咪？你係市區咁樣行過去對面，行到去海珠區篤咁遠噶啦，塞車塞到你驚啊！但係呢度咧基本上唔會，咁啊空曠啲啦，舒服啲啦，有啲陽光睇下啦，又仲可以玩呢啲添啊嚇！市區商場一定做唔到。餵白鴿，
咪喺嗰度買嗰啲餵白鴿嗰啲飼料咯，15蚊2包。仲有奶茶鋪啦，有椰子雞煲啦，各種都有。咁好彩有風咋，如果平時曬到飛起身咧，企咗2步就翻入去㗎啦。個事情係咁噶，呢度咧有地鐵站，去到一個叫南沙客運港嘅地方，咁喺嗰度咧係有船翻落去香港嘅。你話如果計埋塞車，我翻屋企同你落到香港計個時間，分分鐘你快過我都唔出奇嘅，因為咧我啱先睇過啦，喺度揸車翻去連塞車2個鐘，行起身分鐘2個半鐘。咁你話翻到香港使唔使2個半鐘？其實差唔多嘅。要睇新樓啊，而家可以睇到新樓呢一棟啱啱睇到啦，32,000蚊。係啊，落嚟就商場啊咁樣啦。哇！但係佢個好處就係面積細啲咯，貴咯。之前仲36,000啊，唔係32,000係36,000啊，係嘛？266萬。哦，3萬啊！佢講到嗱呢個266萬，3房2廳2衛，不過佢係87平方嘅啫。咁啊新樓嚟嘅，咁啊3萬，咁啊首付啊可以1.5成，咁啊39萬月供都要啊成萬銀，9,532哇！聽到都覺得開心。聽到啦，但係39萬你就可以入住啦。咁咧，即係如果對後市好樂觀咧，就可以啦。39萬咁啊有間屋租出去，然之後咧遲啲咧佢升到10萬蚊嗰陣，咁咪賺到笑咯。咁但係下邊都幾舒服嘅，呢度又有奶茶店啦，下邊有啲小集市啦，小朋友喺度玩㗎啦，牛雜鋪都有添啊，唔使翻去荔灣區同人逼啦嘛。仲有啊，喺得呢度住嘅人咧，佢係唔中意去荔灣區嘅。佢荔灣區咧，佢可能會有一啲唔好嘅生理反應係真嘅嚇。佢覺得周圍都污糟邋遢。咁但係咧，你喺荔灣區住慣嗰啲人咧嚟到呢度咧，就覺得哇，去揾個洗手間都咁耐嘅咧，咁咯，就係南沙嘅核心啦。咁啊2個大商場，一個就係呢個啦，另外一個仲有個萬達嘅。咁萬達嗰邊我哋就唔過去啦。上邊仲有太怡酸菜魚，絕對唔使翻去黃沙地鐵站塞車塞住咁樣先至去食咯。都幾舒服㗎，同埋今日唔係好曬啊，曬就辛苦啲咯。另外仲有啲人咧喺市中心翻工啊，天河揾食梗係要啊嘛。有啲咧就咁嘅嗱，因為我有朋友咧喺呢邊翻工㗎，喺廣州銀行翻工㗎。佢就好似長期住喺南沙嘅，就唔揸車翻去嘅。好似冇揸車添啊，佢仲有啲咧就每日都要來回嘅。咁啊睇下你點樣選擇，因為始終有人可能覺得喺天河嗰度嗰啲較好啲啦，我唔知啊。咩車陂啊嗰啲咁樣咯，我睇你點揀啦。如果俾咗我咁計咧，我就寧願係點咧？嗱，如果呢度我係買得起嘅，假如啊，我收入好高，買得起嘅，我喺市中心租屋租好平，每晚翻去瞓覺嗰種，咁啊2000零3000差唔多啦嚇。喺呢度就一個星期翻嚟，咁其實都好嘅。咁啊，但係當然啦，要睇下有幾多收入咯。又或者咧有啲公司宿舍啊，或者住房補貼啊，咁有啲公司係有嘅，喺市區租屋咁咯。星期6日翻到嚟咁啊，有下呢啲咁嘅環境都好嘅。俄式餐吧添啊，食俄羅斯菜，又或者床上用品，對面仲有 Beno 啊、Nike 啊、361度，個個都有嘅。李寧上邊咧就係餐廳，商場啊，真係幾喎。有啲人咧會覺得番禺啊，好似比較鄉村咁。喂，事實上有啲地方都係嘅。但係咧嚟到南沙，至少呢一部分啊，呢一個區域絕對唔會有呢種感覺，因為蕉樹都揾唔到，何況鄉村。本來呢度好多靚餐廳嘅，平價少少嘅有燉湯啦，呢個就好貴價，大魚鐵板燒好貴嘅。哇，呢個就合理啦，呢個市區大鬼把嘅。但係咧呢度睇上去坐得舒服啲，因為市區嗰啲我坐過啦，好似茶餐廳咁啊，即係坐到好鬼辛苦。
咁梗係啊，呢度南沙喎，或者有呢個韓式料理咧，我店面升級添啊，暫停營業咯。邊仲有米倉食堂，係嗰啲輕食嗰啲小食嚟嘅，咩沙律嗰啲咯。先係喺樓下見到個椰子雞咯，呢一層全部都係餐廳。呢個咪啱先樓下睇人哋睇白鴿嗰度咯，再換個角度睇下啲屋咯，就係咁啦。仲有啲起緊嘅。係啊，即係如果你話佢多人住嘅，咁啊其實都會過嘅。咁你梗係唔最怕一樣嘢咧，就係佢淨係識得起，唔識得賣嗰種咧，個價錢就一定會跌嘅。芳村就屬於反方向嘅，就係唔單止識得起，仲識得賣，咁佢嘅樓價咪唔會高啦。呢度希望啦，人咧就想聚埋一齊，就唔想話咁冷清。起碼中國人都係啊，呢度啊已經算住得比較散嘅。聚埋一齊又市中心咪夠聚啦，度都有。嗰度又太多啦。塞車又話逼人啊，地鐵都逼到屎咁滯。市中心啲商場反為會細，同埋老舊。我哋都差唔多要翻去，因為睇咗下車嗰個時間。我更正一下啊，先頭話2個半鐘，其實唔係嘅，係1小時15分啫，全部計多咗。咁都好嘅嚇。可以肯定嘅就係我翻到去屋企一定快過喺呢度翻到去香港咯。就算你一去到碼頭即刻有船啦，因為船唔係好快㗎，都要差唔多2個鐘、2個半鐘㗎，我記得係。係啊，咁但係就方便咯。如果你喺南沙做工，然之後咧就有啲生意喺度啊，或者做工咁啦嚇，咁啊翻落香港啊，咁都係得嘅。所以點解呢度係會有香港科技大學喺呢度咧？喺我哋而家呢度過去香港科技大學只需要20分鐘車程嘅啫。換言之，喺科技大學嗰度去到客運港咧，其實可能會用到揸車啊嚇，可能半個鐘頭左右咁啊去得到嘅。而且佢係直接入到中港城，唔係話仲要喺港島，唔係喺北區嗰度咁樣慢慢轉巴士嘅就唔使嘅。嗱好啦，下集見啦，我哋都係時候翻去啦，又趁住呢個節假日出嚟玩咗一餐啦嚇，幾開心嘅，都係趁住。高速公路免費啊嘛，慳翻啲啊嘛，咁來來回回咧，起碼都慳翻冇成餐都有80今日嘅中午嗰餐海鮮餐㗎啦，係啊，隻貓添，呢隻咩貓啊？喺度飲緊椰子汁。